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肥波嘅德慧學堂啊！歡迎大家嚟到我個 channel。咁踏入5月份咧，我個 WhatsApp 收到最多嘅係咩 message 咧？就係兩種嘅啫。第一咧就係話我已經收到個人報稅表啦，麻煩你幫我處理下啦，計下我要交幾多錢稅啦咁。第二嗱，咁呢種咧就最簡單嘅，冇嘢煩嘅，照計嘅啫。係你收咗幾多錢人工，有幾多免稅額就照計嘅啫。呢個就好簡單。咁第二樣咧就比較 tricky 啲嘅，就係有啲人咧係收唔到報稅表嘅。職場上有兩種人嘅啫。第一種就係新鮮打工，啱啱出嚟做嘢。第二樣就係喺江湖上打滾咗好耐嘅人，咁通常咧新鮮人咧就好少會，正常就好少收，第一年好少收到稅表嘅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好簡單，通常你因為我哋香港嘅課稅嗰個稅務年度係4月到第二年嘅3月啊嘛。嗱，咁通常啲 fresh grad 咧，都係年中先開始做嘢噶啦，即係可能去玩埋個暑假，係咪？最後一個暑假啊嘛，玩埋可能9月10月先翻工啦，係咪？咁啊唔過報稅，可能唔過13萬2都唔定嘅。我唔知而家個市道係點樣啦嚇。咁稅局會根據咩原因去出報稅表俾你咧？就係咧，你個僱主其實喺4月份咧會幫你填報一份叫做 IR56B。係啦，咁通常個填完就會交上稅局，副本就會俾你 keep 嘅。嗰個副本俾你 keep 咧，就係貨你報稅。咁有啲僱主咧就知道你唔過13萬2咧，佢就直情連報都唔幫你報噶啦，即係唔報嗰份56B，話你唔過免稅額，咁就唔報。咁有啲就算報咗上去都好啦。稅局見你唔過13萬2咧，其實佢都廢鬼事出個報稅表俾你。個原因係因為咧，當佢出咗個報稅表俾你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填俾佢啦。你填完，佢又入你嘅 data 落去，咁入完都唔使交稅嘅。咁其實對喺稅局嚟講，其實都係嘥咗佢哋個 workload 啊，因為其實稅局其實都係一個揾錢嘅機構嚟，即係都係要計成本嘅。咁你揾咗個人去入你個 入你個 data， 入完個 data 其實冇錢收嘅，咁其實佢都費事搞啦咁，所以佢就唔會出俾你嘅。咁有啲譬如喺江湖打滾咗好耐嘅，咁點解會又忽然間會冇咧？就係可能你之前咧都幾年，你可能係過免稅額嘅，可能你有幾十萬收入，但係可能又同時間你有龐大嘅免稅額，即係可能你如果你結咗婚嘅，太太冇做嘢或者另一半冇做嘢，有4大長老，有2、3個仔女，喂，你嗰個免稅額其實已經好龐大㗎啦，已經。咁可能呢個情況咧，其實你幾年都唔使交稅，即係你幾年你個幾年睇呢個情況之下，你幾年都唔交稅，唔需要交稅，但係佢會俾你嘅。因為你嘅人工高啊嘛，佢會俾你。但係可能咧就直情係幾年嘅情況，佢都知你都唔會需要交稅，所以我就唔出俾你啦。有啲咁嘅情況嘅。咁所以會有兩種呢個情況係冇收到報稅表嘅。咁仲有一種咧就係我近排其實一路都有呢個情況嘅。咁但係近排有個客有遇到呢個情況咧，我就再特別講下啦。就係佢稅局都拿捏唔到你使唔使交稅。個原因係乜嘢咧？可能你嘅情況係你係嗰啲 snatch 啊，或者係 freelance 啊咁樣，即係唔穩定收入，唔係打緊一份工嘅，係唔可能係一個 job 計咁樣，咁佢都唔知，咁佢就會出封信俾你話，喂，你其實而家今年咧，你個收入過唔過13萬2千啊？或者你如果結咗婚嘅，你家庭兩公婆嘅收入過唔過26萬4千啊咁樣？咁佢就話如果你過咧，你就填翻呢封信嘅
嗰個回調部分俾佢，咁稅局就會出個報稅表俾你。如果呢份你唔過嘅，你就可以唔使理佢嚇。個情況係咁，即係有啲人會收到呢啲嘢嘅嚇咁樣咯。咁有一樣好重要嘅嘢要講，特別提醒嘅就係當你有冇人工都好，假設而你又收到你嘅個人報稅表嚇，而你又冇人工嘅話，即係嗰年係冇收入嘅嚇，乜嘢收入都冇，咁你就都要填翻俾稅局，因為你咪填翻啲基本資料，即係總之你有得填嘅嘢，你咪填落去咯。填完之後就簽名俾翻佢，呢個係一 must 要做嘅步驟嚟嘅。即係你唔好以為我收到個報稅表，我都冇人工嘅嗰個年度，我唔理佢，掉位咗佢，唔得噶。佢發出咗俾你咧，你就要填嘅，老虎蟹你都要填翻俾佢嘅。你唔填咧，佢就會當你冇交咧，輕則係罰錢啦嚇，重則你太耐唔理佢嘅，佢就告你啦嚇，就係咁簡單嚇。所以如果呢一刻收唔到報稅表嘅，其實睇翻自己嘅情況啦。如果你有疑惑嘅，其實可以去稅局直接問佢嘅。你俾個身份證佢，你話問佢我今年有冇報稅表？如果佢話冇，咪大家安心啦。即係有啲人都唔肯定自己嘅嚇，咁最好就係稅局問一問，咁就最穩陣啦嚇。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先，係啊，大家記得 CLS 我個 channel。係啦，咁有啲乜嘢咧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嚇，OK？咁就嗱，我今日講啲嘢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 like 下啦，俾啲 comment 鼓勵下我啦。如果我需要我有啲咩改善啊，或者想有啲咩新嘅資訊想知咧，如果我知嘅，我可以同大家分享，亦都可以喺留言嗰部分留言俾我知道，好冇？唔該晒你，拜拜。